同大家介紹咧就係位於日本博多阪急8樓嘅天官賜福展。一入到嚟咧就見到大大的畫啦。其實我想影多啲俾大家睇㗎，但係原來個展覽會咧淨係可以影相，唔可以錄影，咁所以以下落嚟咧全部就係照片啦。首先你就會睇到天官賜福嘅世界觀，呢度都有擺放電視機，等你明白當中嘅場景。跟住梗係要知道所有嘅人物關係圖啦。跟住落嚟咧就係所有人物嘅設定啦，咁我都唔講咁多啦，等大家可以沉浸式欣賞啦。人物介紹咧去到戚容呢一度咧就到此為止啦。左手邊咧見到一個黑色嘅牆啦，其實嗰度咧就係介紹緊老師嘅初稿，全部都唔俾影相。出到嚟之後咧就會見到呢一啲嘅配角啦。睇完配角之後咧，再睇下老師嘅手稿，跟住就嚟到拜太子月神嘅地方啦。哇！留意翻呢度係唔可以動腳架㗎。嚇死完寶寶之後咧，就再睇下老師第3部曲嘅手稿，然後就嚟到呢一個遙色中嘅地方啦。跟住就會播放一段咧花城由細個到直接變成3樓嗰一段嘅動畫俾你睇啦。咁留意翻啦，呢一段動畫咧睇完之後係唔可以 return 翻去之前嘅地方嗰度嘅。睇完個動畫之後咧，就睇下啲手卷，睇下我哋2位主角咧點樣一步一腳印咧成為戀人啦。展覽會嚟到最後咧就係呢一個太子月神拜拜嘅地方啦，非常之靚啊！可以睇到佢點樣經歷風霜，最後咧得到花城蝴蝶嘅拯救啊！最後都唔少得買一啲紀念品啦，大部分嘅禮物咧都淨係可以限購2件嘅啫，除咗啲盲盒之外，所以8月24號之前記得嚟啦。最後再講多少少資訊俾你聽啦，呢個展覽會嘅場費咧係2000英嘅，咁我行咗大概1個鐘頭左右，不過我嗰陣時係冇人嘅，所以大家記得預留時間，8月24號之前過嚟啦。今次嘅影片就嚟到呢度啦，如果中意嘅話記得 CLS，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